歡迎嚟到微世界微觀賞。今集我哋會介紹微模型製作藝術家陳鴻輝先生嘅一個作品《回憶唐樓歲月》。我哋除咗會介紹模型內每個細節之外，仲會介紹一下唐樓嘅歷史。好，而家開始。Hello， 你好啊！你好。係啊，我哋又有新作介紹啊，太耐啦，唔係新作啊。咁呢個係咩作品嚟㗎？呢個叫做回憶唐樓歲月。咁係幾時嘅作品嚟㗎？2013年。我哋講下呢座模型嘅特色一個內容啦，好唔好？好嗱，我介紹先啦。嗱，我係參照咧呢個唐樓咁第三代嘅模樣去做嘅。咁啊，我見到呢座樓啦有4層啦，咁啊一個最經典嘅模樣啦。咁其實唐樓咧，以我所知咧，應該係分4代嘅。不如你講下點樣4代啊？好啊，其實咧香港咧就由19世紀1860年度咧就已經開始有呢個唐樓嘅。第一代唐樓咧，通常咧就係用呢個青磚咧製造出嚟嘅，就得2至3層嘅啫。頂咧就係用木啦，同埋呢個瓦片咧製成呢個三角形斜頂嘅。就前後兩個單位咧就背靠背啦，亦都同側邊嗰個單位咧就相連嘅，形成咗好似排屋形狀咁樣啊。下鋪上居啦，樓上咧甚至有啲居民咧喺度咧養豬養狗喎，所以咧環境係非常之惡劣嘅，通風好差啦，亦都冇照明啦，亦都冇排糞嘅系統嘅，所以咧需要咧每晚夜闌人靜嘅時候咧去倒夜香啦。你知唔知咩叫倒夜香啊？倒夜香啲阿嬸去倒噶嘛，所以嗰啲叫夜香婆。第二代唐樓有咩分別咧？就取消咗呢個背靠背嘅方式啦。喺屋嘅後邊咧，就一定要有一條6尺闊嘅後巷或者天井，俾佢通風啊咁樣。3至4層到嘅啫。有木搭或者石屎做嘅2尺露台啦，仲有一啲雕花嘅鐵欄杆，好靚噶。2代唐樓嘅代表作係灣仔嘅藍屋，或者我哋先講講由戰後開始至70年興建嘅第4代唐樓先。基本上咧就係6至7層嘅，但係後期咧都開始咧起到好高啊，甚至有 lift 嘅。通常一高嘅話咧，就要有一個街影法啊。大家唔知有冇聽過街影法咧？即係話，譬如呢度起棟樓啦，起到上邊第5、6、第7層啊、第8層啊、第9層啊，咁咧就開始要向入縮入去啦。因為喺個陽光一定要曬到條街嗰度，可以令到嗰條街咧有陽光啊、通風啊咁樣啦。而家保存得最多嘅唐樓，啲舊區啊，好似大角咀啊、旺角啊、深水埗啊，到處可見嘅。我哋最經典嘅係土瓜灣嘅13街啦。好啦，到我哋第3代啦，第3代即係呢一代嘅唐樓啦。我哋咧就叫做廣州式騎樓啊。由1920年代至到戰後初期都有興建嘅。而家喺深水埗一帶仍然保留嘅，通常都係1940幾年落成嘅。佢係用咗廣州式呢個名稱嚟形容呢個唐樓嘅啫。咁啊，其實一早喺呢個馬來西亞咧，1790年度大概嗰個時候咧，都已經有呢一類嘅唐樓嚟㗎啦。佢哋咧就叫做店屋。其實呢一類嘅唐樓咧，最主要咧就係為咗商業而設計嘅。呢條咁嘅，我哋可以叫做騎樓街啊。即係其實就係商店街，最早期嘅商店街。點解會咁起出嚟咧？因為佢哋係想有一條通道，跟住咧嗰啲鋪頭可以喺度，因為可以遮風擋雨啊嘛，又唔會有太陽曬到落嚟啊嘛。咁咧就喺呢度咧就可以擺設佢哋要擺嘅嘢啊，形成一條真係可以通行嘅一條商店街咯。其實係方便做生意。通常咧呢一類咁嘅長形嘅唐樓咧，通常咧一排過嘅，好多。咁咧就一條街咁通過去咧，你買各式各樣嘅嘢都得嘅。咁而家現存嘅咧，仲有呢一排咁嘅，其實唔多噶啦。即係通常而家都係好單丁定翻一座咁樣。咁有邊度咧？618啦，上海街啦，南昌街啦，南昌押嗰度仲有4座呢啲咁嘅大廈嘅。另外咧就係太子花墟前面嗰度咧，即係太子道嗰度咧，都係有呢一啲嘅。其實唔多嘅呢啲。有啲咧，而家香港仲緊存咧，整係得翻一條柱嘅啫。叫呢啲柱叫乜嘢咧？叫孤兒柱。點解會孤兒柱咧？即係剩翻一棟，其他嗰啲冚唪唥都冇晒㗎，淨係得呢度嘅。因為業權嘅關係啊，呢一棟係屬於呢一座，又可以屬於呢一座。咁佢拆嗰陣時，因為呢度未拆㗎嘛，好似呢度咁樣，呢度拆咗啫，呢度未拆㗎嘛，咁我咪留翻條柱喺度咯。好啦，當呢一座起好啦，到呢一度要拆嘅話，但係因為呢座樓又屬於呢一邊嘅地契㗎嘛。
所以佢又唔拆得啦呢條柱，所以剩翻一條柱喺度。咁邊度有咧？就喺呢個雷生春斜對面就已經有一條啲咁嘅孤兒柱啦。而呢一類嘅唐樓最經典，我哋所知嘅就係雷生聰啦。阿輝哥，你知唔知道騎樓同埋呢個露台有咩分別啊？騎樓咧就即係白話文，露台就書面文。No 啦。騎樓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呢一個單位就騎住喺呢個行人路上面，或者2樓騎住1樓，所以咧就叫做騎樓啦。咁有咩分別？同露台有咩分別咧？露台咧就係前邊冇嗰兩支柱，叫做露台；有兩支柱咧就叫騎樓啦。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輝哥就開始正式去介紹下呢座主角先啦嚇。嗱，呢座樓咧總共有4層啊，咁但係我哋留意細心睇到咧，呢座樓我特登咧，以前啲唐樓就好興用呢個對稱嘅設計嘅，譬如呢個係一個翼咁解，呢個係中心，呢座樓嘅中心，咁兩邊就已經有對稱嘅。咁但係我描述呢座樓咧，因為咧隔離嗰座拆咗啊，拆咗，咁啊於是乎咧就變咗呢一邊就冇咗㗎。即係正常嚟講咧，應該就係仲有2格喺呢度嚟嘅。咁我就拆咗之後咧，因為咧頭先正如想講啦，因為有啲共用處嘅話咧，呢座樓咧呢個咧就係變咗唔夠力啊，唔夠力，我師傅就要做一啲最傳統嘅斜硬住佢。嗱，我哋見到啦，其實呢度你又見到啲紅磚啦，係嘛？呢啲紅磚，其實就代表呢個本身係一個騎樓嚟嘅，佢只係用啲紅磚咧封翻佢嘅啫。咁呢個用翻石屎啦。即係正常嚟講咧，就應該就係要仲有得去嘅呢座樓。咁就起咗啲斜硬啦。我講翻呢個斜硬先啦。呢個斜硬咧係一個傳統嘅木造嘅斜硬嚟，叫做粗木工嘅手工藝啦。咁點解我會做得到出嚟咧？其實因為我後生嗰陣啦，就讀過呢個建造業，曾經係做過一個真實嘅模型嘅。咁我同埋有啲碌屎，咁我就抄翻幾廿年前啲碌屎出嚟咧，跟翻佢嗰陣時係點樣做嘅。啲模型發覺咧入邊咧有好多窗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座樓原本真正嚟講咧係起咗叫騎樓啊嘛，騎樓其實係冇窗嘅。咁因為香港氣候咧經常落雨有好多因素咧，就會啲居民自己會加翻啲窗落去嘅。咁啊中期咧話係木窗啦，後期咧亦都係變咗個鋼窗啦。但係你發覺一樣嘢就入邊咧啲窗咧主要咧都係綠色嘅。咁點解會綠色咧？不如你講講啊。其實咧唔止話係窗㗎，我哋大家睇一睇啊，大排檔啦、招牌咧嘅嘢咧都係綠色喎。點解會係綠色咧？因為咧當時咧戰時嗰陣時咧剩翻好多剩餘物資啊，其中包括綠色嘅油漆啦，咁就好平價咁賣出去啦。咁啊啲人就因為佢平啊嘛，咁就可以將好多嘢都可以由呢個綠色啦。咁啊除咗我哋見到嘅大排檔同埋窗之外啦，其實咧好多嘢都係綠色㗎，例如咧電車啦、纜車啦、天星小輪啦、火車啦，同埋呢個貨車嘅車斗啊，同埋報紙檔啊，都係綠色㗎。除咗呢個鋼木窗啊、窗之外咧，我哋又見到咧譬如招牌啊，另外就係啲花架啊，都係一啲傳統香港嘅特色嚟嘅。啲騎樓位啦嚇，咁你發覺有呢一個典型嘅葫蘆樽嘅，咁所以話以前啲樓咧，呢啲咪葫蘆騎樓啊，葫蘆柱啊。咁我都做埋出嚟嘅，咁啊代表咗一個典型嘅唐樓嗰個設計。除此之外咧，講呢個立面啦，咁啊呢座樓嗰個立面入邊咧，發覺有啲細緻嘢嘅，譬如呢啲咁嘅設計啦，一個典型嘅一啲燒花嘅設計啦，有啲咁嘅紋啦。另外亦都會有去水喉嘅，已經開始有去水喉噶啦。由頂至到底，咁另外咧，我哋睇下啲窗啦，啲窗，你發覺咧呢邊係木窗喎，呢邊係鋼窗喎，同埋好唔整齊㗎。呢邊咧岩沉沉啊，呢度有一個岩沉沉咁，呢邊係咁嘅樣，呢邊咁嘅樣，呢邊有窗喎，呢邊係冇窗喎。點解會咁咧？因為咧以前呢啲咁嘅唐樓好多時咧都會包租，咁啊就分租俾一啲唔同嘅人住嘅。包租婆通常都會住咧就頭房即係你知有騎樓位啦。咁呢個已經係成一個單位，基本上入邊咧就冇間隔嘅，咁啊純粹由入邊咧自己就揀一塊板。咁嗰啲板間房通常都唔會到頂嘅，或者甚至乎可能會搭啲角仔啊，可能住2層啊，只有一個廚房嘅啫。個廚房入邊都幾大嘅，通常喺後巷啊、天井嘅地方啦。廚房入邊咧好多個火水爐擺咗喺度嘅，咁就大家咧就會大家輪住嚟用啊。咁每一家戶就有自己嘅火水爐喺度煮餸啊。
至於廁所咧，就一樣咁慘噶啦。其實因為咧，其實得個廁所嘅啫，廁所已經包含埋沖涼房噶啦。咁啊，我就再補充一啲啦。其實基本上佢係一個人就承租晒成個單位嘅，包括埋水電啦，咁間開騎樓房啦，騎樓房即係頭房啦，跟住就中房啦同尾房啦。尾房啊近廁所啊、廚房啊，即係比較污糟同黑暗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有角仔啦，咁啊有地方佢都會間噶啦。咁另外咧唔好嘥地方喎，咁啊仲有走廊噶嘛。咁啊，梗係做下啲床位啦，有上格床同下格床啦。唐樓同洋樓有咩分別咧？唐樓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單位，佢可以改裝分租俾人，分租好多個俾人，嗰啲咧就稱之為唐樓。而洋樓咧嗰一座樓，佢係一個獨立嘅一個單位，只係俾一個住客去做嗰一個單位嘅啫。裏邊咧有固定嘅房啦、廳啦同廚房，一定係用住宅嘅用途，所以先叫做洋樓。以前啲居住環境咧係好緊缺啊。通常咧啲唐樓上邊咧都會有啲僭建嘅，佢會用一啲咩咧？用啲星鐵啦、簡陋嘅材料咧，我嚟搭建成一個屋咁樣啦。咁啊一啲俾啲居民住啦，住好多人嘅，咁啊一個擠迫環境都好緊要嘅。我哋見到咧有個阿嬸喺度洗緊衫啦。另外咧，我哋會見到啦啲電視天線喺度啦，因為70年代開始喺面就流行呢個電視機啦，咁啊電視天線當然唔少得啦。好啦，阿輝哥，我哋講下啲商店街裏邊呢3間鋪頭啊，有啲咩特別？點解會做呢3間鋪頭嘅？我做呢3間鋪頭其實係有意思嘅，咁啊代表咗一個人生好重要嘅歷程嚟嘅。首先係結婚啦、婚姻啦。哦，結婚即係呢邊。係啦，壽裝啦。跟住咧就去呢個當鋪啦，當鋪即係財務啦。跟住再隔離咧就係一個賣米嘅啲叫咩鋪？糧油雜貨係嘛？糧油雜貨啦，冇錯啦。咁啊代表係食啦，咁即係衣同食都有啦。如果你有錢嘅，就可以買咗啲被啊，有錢嗰啲買啲被。我冇錢咩？我隔離當咗佢啦，當咗一支有錢之後就可以過隔離掟米啦。嗱，壽裝鋪咧喺70年代咧其實係好盛行嘅，譬如喺上海街就最多噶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因為呢個人生大事啦，以前咧就興着裙褂，通常都會買啦嚇，因為人生最重要啊嘛。呢個我哋見到壽裝鋪通常咧會有一啲個公仔啊擺喺門口啊咁樣，因為有張尼龍床喺度，因為佢哋通常咧除咗壽裝之外，亦都買其他嘢嘅，譬如有啲席啊搭埋一齊啊，都會買呢啲咁嘅嘢嘅。嗱，我見到入邊當鋪啦，嗱，依家嗰啲鬼鬼祟祟咁行入去啦嚇，咁濕濕咁啦，咁啊一個傳統嘅當鋪啦，當鋪入邊咧有2個窗喎。係咪2個窗之後咧，咁入邊咧有幅板，咁點解有幅板喺入邊咧？其實就係喺度驚你哋唔好意思啊、尷尬啊，就遮住你嗰個當鋪嗰個 counter 啦，叫做 counter 會升得好高嘅噃。第一係為咗安全啦，第二就係因為有一個高高在上嘅感覺啊。通常有個叫舉啦，將啲你要當嘅嘢舉高，所以通常咧你舉嘢咧，就代表咧你係去當嘢。當鋪樓上嗰啲全部都係佢物業嚟嘅。因為基於呢個保安問題，通常咧佢哋會成棟賣晒嘅。咁又咧佢可能上面有啲夾萬啊，或者一個倉庫喺入邊啊，咁通常都會好穩陣咁樣裝晒一啲保安嘅嘢喺入邊嚟嘅。咁啊講到呢個糧油嗱，通常都係賣米啦，應該都有一桶喺度嘅，可能嚟自一啲唔同嘅地方嘅米啦，亦都開始有一包嘅米喎。咁以前買米係點樣咧？你可能只係要稱嘅。或者甚至乎你話糧油咁啊，嗰種油咧都係稱嘅，嗰啲器具上去鋪頭嗰度啊，跟住又話我要幾多斤米啊，幾多兩油啊，咁就直接就稱俾你噶啦。呢個小販喺度賣嘢啦，咁啊呢度又新奇士橙啦，推車仔啦，呢個阿叔啦，有叔應該喺度吐緊痰，我估咁坐晒喺度啦。呢個啱啱洗完隻杯，呢個洗完隻杯喺度揈啲水定咩咧？咁啊，有電單車啦，載住個女朋友啦。嗱，仲有見到個小姐咧？邊度？呢個小姐係呢個小姐就及住呢個靚仔。哦，哇，大隻仔喎。係啊。哦，好。哇，好型啊呢個！講呢個啦，你睇呢個啦，着喇叭褲噶。好啦，哇，好熱鬧喎大排檔。大排檔嗱，我咧做呢個大排檔咧，最主要一個目標咧就係話俾你睇呢個無形嘅人睇。以前大排檔喺香港就代表咧，屠苦大眾咧
一個主要嘅解決食嘅方法啦。嗱，我哋見到街邊有好多坐喺度食嘢嘅地方，但係你發覺一樣嘢，你坐喺度食嘢咩？側邊啲車就出嚟行來行去嘅，咁你都唔介意嘅。譬如發覺大排檔入邊咧，有啲人咧會踎咗喺度，就喺大排檔面前嘅。咁以前咧就好興咧，就大排檔咧有個轎凳啊，轎凳上面就加一張凳仔，咁啲人咧就會踎喺嗰張凳仔嗰度咧，就直接喺個大排檔嗰個前邊咧就食嘢嘅。我哋見到個大排檔一個典型嘅以前嘅大排檔啦，嗱，你見到一個斜兜，咁啊上面入邊咧已經有一個尖嘅屋頂啦，咁另外有4塊板咁啊反上嚟，下低咧一個煮食爐啦，咁啊前邊有啲轎凳啊，另外有一個凳仔啦，咩人我嚟食嘢噶啦，咁啊另外有一個廚師咁上下啦嚇。發覺呢一樣嘢就係一個人咧，就你喺度食嘢咧，佢又喺度洗碗，就咁喺度洗碗嘅啫，洗完碗咁就即時用下啲嘢。好簡單嘅啫，可能擺落個兩樣咁佢就當洗咗㗎啦。係。咁啊，另外咧嗱，你發覺場邊咧真係唔會嘥晒啲位置嘅，你見唔見到有好多廣告喺度啊？嚇，所以任何一個地方都會可以賣廣告嘅。作品咧描述係70年代嘅，咁70年代社會交替嘅時間，好多舊嘅樓啊就會拆細，因為戰後咧好多呢啲咁嘅唐樓都變成危樓啊。咁有好多時候會拆到咧，有啲可能好高嘅新嘅樓、新型嘅樓，亦都好舊嘅樓。做咗一樣嘢就係話有2個地盤喺度嘅，即係話俾一個更新嘅年代。呢度一個啦，咁令我哋轉過嚟呢度嗱，呢個係冇蓋嘅行人路，轉咗過嚟呢邊就係有蓋嘅行人路啦，都係木嘅乖板啦。好啊，阿輝哥講講呢個地盤咧。呢個地盤一個典型嘅街板地盤啦，我哋會見到有個龍門架喺度嘅，可以俾啲車出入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有一啲傳統木製嘅街板啦，都會做成一個騎樓㗎嘛。因為佢可能未開工啊，開始生晒啲野草啊，擺咗啲廢車喺度啊，或者廢物喺度啊。因為咧咁我哋通常小朋友咧因為缺乏資源啊，好簡單咧，有啲廢車喺度咧，我哋通常都喺嗰廢車嗰度玩啦，裝下，咁啊喺度玩咗半日咁樣。咁咧另外有一個小朋友，你會記得喺門口咧就裝下咁樣嘅，又想入去玩，但又唔夠膽。地盤街板除咗一遮風擋雨俾你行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功用嘅，就係啲廣告嘅牆啦。喺個牆嗰度咧，好多嗰啲電影嘅海報喺度嘅。咁以前咧，譬如咩電影上畫啊，就會黏晒喺度啦，話俾人聽啊，我將會有咩電影上啊。我仲有其他啲咩奇難雜症啊、招請啊、招工啊都有嘅。嗱，我見到出邊上門咩啊？出邊啊，補習啊，上門補習啊，即係唔放過一個任何可以賣廣告嘅地方。廣告嘅地方係啊，嗰陣時一個渠道咧冇咁多啊，除咗呢個電影啊，電視未有啊，電視有啦，70年代開始有啦，但係之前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，電視都未有噶嘛。咁啊，除咗電影可以賣廣告之外，佢就靠呢個街嗰啲張貼啲廣告咧，就話俾人聽我哋有啲咩商品啊。好多廣告啊，潘高壽、檸檬招積散啊，10丹啦，係啊，糖12啊，呢啲實有啊。其實咧唔止話係呢類有呢類咁嘅廣告啦，其實呢啲霓虹光管咧都有呢類嘅廣告，但通常咧都係一啲大型嘅商品啦，譬如好似金章牌洗衣機啊，或者啲錶啊。啲香煙咧，香煙都有嘅，做一啲廣告招牌啊，吸引啲人去買佢哋嘅嘢啊，咁樣啦。呢個作品咧，除咗衣食啦，同埋呢個住啦，咁當然唔少得行啦。嗱，我見到咧，我哋咧有一排咧就公共小巴喺度嘅，咁代表咗咧呢個作品咧本身咧個描述咧就係一個70年代嘅香港。14座位係點樣嚟嘅咧？因為咧60年代尾啊，呢個香港咧曾經發生呢個暴動。咁啊，公共交通就好缺乏喎。前有啲叫做新界的士咧，密營喺香港市區嗰度行啦。後期咧，因為平息咗啦，因為交通咧始終都係缺乏，開始咧就將呢啲的士咧就合法化，咁啊將佢變成呢個公共小巴啦。嗱，我講翻呢個情景啦，我發覺咧有成紮小巴排咗喺度。咁我呢個情景其實係參照呢一個筲箕灣小巴總站嘅。而家我覺得好有型啊，成紮咁樣影埋過去咧，好似車展咁係嘛？係啦，咁啊嗱，我發覺咧，你車站後邊咧有幾個人喺度喎，佢哋做緊乜嘢咧？佢哋喺度咧就倒緊啤牌，因為小巴站咧通常咧就會咧佢哋好得閒啊，即係得閒等開車啊嘛，咁佢哋閒時咧就最中意倒啤牌嚇。其實喺入邊咧，小巴站好多交易嘅喺入邊，咁當然有啲非法，有啲合法㗎。嗯。我特別介紹呢架巴士，
呢個巴士有咩特別咧？特別做就係我自己做嘅。哦，就即係純 handmade 嘅 handmade 嘅話純手做嘅。喎。係啦，呢個啫就係中巴，藍色之前咧就係橙紅色嘅，再之前咧就係紅色嘅。點解會轉色嘅？轉咗做藍色嘅？嗱，中巴咧原本咧係橙紅色嘅，因為海底隧道之後咧，九龍嘅巴士會過香港，香港巴士會過九龍，咁大家顏色咧就差唔多。咁有一日你又唔識分呢個係中巴定係九巴，所以於是乎咧，中巴就希望就可以選擇嗰個顏色。咁啊曾經試驗咗好似而家咁嘅城巴咧，試驗咗幾隻顏色，有紫色啊、銀藍色啊，總之唔同嘅顏色，最終決定咗用咗半米半藍啦。前邊咧同埋車身咧都有一個咁嘅標，有個咁嘅藍色標誌喎兩邊。係。咁呢個標誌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咧呢架車咧要上車入錢。哦。係啦，即係再唔會有呢個售票員㗎啦。前邊閘門就上車，跟住入錢，入車啦，車廂啦，去車廂，跟住就喺中門落車。我做呢個作品咧，其實係想帶出一樣嘢嘅，咁帶出就係呢個70年代嘅背景啦。主要我哋香港市民個生活係點樣啦？包括衣啦、食啦、住行啦，係包含晒喺成個作品入邊嚟嘅。咁你細心睇咧，其實咧好多細節嘅地方啦，都反映咗當年一啲香港嘅民生嗰個狀態啦，同埋生活細節啦，對嗰個時代嘅認識啦。最後梗係要多謝阿輝哥對呢個模型嘅詳細分析啦。好，今次嘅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啊！我哋會仲有其他嘅作品咧，會慢慢向大家介紹嘅。今次就同大家講聲拜拜，多謝各位。前面冇嗰兩支柱咧，就叫做露台；有嗰兩支柱咧，就叫騎樓啦。哦咁樣，咁騎呢咧？點解會轉色嘅？轉咗做藍色嘅？點解轉咗藍色嘅？